願大家平安。今日係2026年1月25號，歡迎嚟到波士頓華人佈道會羅敦粵語堂嘅敬拜頻道。喺大風雪嘅裏面，願神保守大家喺屋企有電力、有暖氣，大家都溫暖舒適，懷住感恩嘅心，一同去參與今日我哋嘅線上敬拜。我哋今日係收睇上個星期華埠粵語堂嘅崇拜視頻嘅。因為今日原定嘅講員黃伯芬長老佢講道信息喺上個星期華埠已經宣講過，重溫呢段嘅視頻就唔會打亂我哋嗰個嘅講道編排，同時讓我哋再次有機會嘅認識同埋經驗教會其他會眾嘅敬拜。而更重要嘅係讓嗰班平日勞苦功高嘅幕後同工，特別係嗰班夜飲組嘅弟兄姊妹有一個星期日嘅休息，盼望佢哋可以利用今日嘅機會喺神面前，能夠有一次同平常唔同嘅敬拜服侍。喺收睇視頻之前，有一個報告事項係敬請大家留意嘅。粵語堂新春慶祝聚會主題係馬上回家，馬年當然係要一家團聚啦，教會亦都唔例外，所以特別舉辦呢一次聯合嘅慶祝活動，讓華埠同埋牛敦兩堂嘅弟兄姊妹去聯誼相交。日期係2月28號下午2點鐘設有攤位活動，而盤菜晚宴喺5點30分開始。入場券將於下主日2月1號公開發售。凡行上出席實體崇拜嘅弟兄姊妹均有優先，所以大家下個星期謹記留意售票嘅安排，詳情請參閱我哋嘅周刊。好啦，事不宜遲，讓我哋開始一同敬拜我哋嘅天父上帝。請聽我讀今日嘅宣召經文，係喺詩篇95篇3至4節，同埋喺羅馬書1章20節。因耶和華是偉大的上帝，是超越萬神的大君王。地的深處在他手中，山的高峰也屬他。自從造天地以來，上帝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雖然眼不能見，但藉着所造之物就可以了解看見，叫人無可推諉。弟兄姊妹，若然你身體可以嘅話，我邀請你起立，同我哋一齊唱詩去敬拜我哋嘅上帝。說上神榮耀尊貴，造物奇妙，讓蒼生驚嘆，伸手之下無窮盡恩惠，統管四方，權能越過天際。神我的主，榮耀寶座前，列國俯伏敬拜，至高的你，神我的主，誰又可媲美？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
說述神榮耀尊貴，造物奇妙，讓蒼生驚嘆，伸手賜下無窮盡恩惠，統管四方，權能越過天際。神我的主，榮耀寶座前，列國俯伏敬拜，至高的你。神我的主，誰又可媲美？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你話語創建一切，看萬有無從退位，盡命立下，大海呼應，眾唱哈利路亞。神我的主，榮耀寶座前，列國俯伏敬拜，至高的你。神我的主，誰又可媲美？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我不知明天將如何，每一天只為主活。我不知明天的陽光，因明天或不晴朗。我不要為將來憂慮，因我信主的應許。我今天要與主同行，因他知前面路程有許多未來的事情，我現在不能識透，但我知雖掌管明天，我也知誰牽我手。每一步越走越光明，像攀登黃金階梯，每重擔越跳越輕省，每度彎披上銀衣，在那裏陽光相普照，不再有淚流滿面，在未來彩虹的盡頭，眾山嶺於天上面，有許多未來的事情，我現在不能識透，但我知雖掌管明天，我也知誰牽
着這，他必然也看顧我，他是我旅途的良伴，縱遭遇各樣災害，我救主必與我同在，他寶血把我遮蓋，有許多未來的事情，我現在不能識透，但我知誰掌管明天，我也知誰牽我手，有許多未來的事情，我現在不能識透，但我知誰掌管明天，我也知誰牽我手。正如詩歌提到咧，未來嘅事情我哋唔能夠識透，但係我哋卻知道，亦都卻相信嗰位掌管明天嘅神係愛我哋嘅神。神亦都賜下佢寶貴嘅話語，當中記錄咗歷代不同嘅信徒，佢哋同樣都係靠住呢份信心，相信神佢自己嘅應許，向住呢一個未知嘅前路一步一步咁向前行。就讓我哋用以下呢一首詩歌去重溫呢一啲好似雲彩圍繞住我哋一樣嘅呢一班見證人，幫助我哋去仰望呢一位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主耶穌基督。憑信他離別無依，因信全然奉上愛戰，憑信還有人全力抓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憑信他行近紅海，因信連潮浪也分開，憑信曾有人被困於獅子坑內，仍敬拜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在某天他下決心，圍繞在城外，憑信放聲呼喊，城牆便倒塌下來，又有先知被擄，他放上在心裏靜待，仍確信上帝榮耀會回來，憑信他離別無依，因信全然奉上愛戰，憑信還有人全力抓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憑信他行近紅海，因信連潮浪也分開，憑信曾有人被困於獅子坑內，仍敬拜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在某天他下決心，圍繞在城外，憑信放聲呼喊，城牆便倒塌下來，又有先知被擄，他放上在心裏靜待，仍確
確信上帝榮耀會回來。憑信我們懷着憑據，因信同尋着了應許，憑信能夠發現在世間只是寄居，朝更美家鄉走回去。唱詩敬拜到呢度，弟兄姊妹請坐。歡迎大家嚟到波士頓華人佈道會。仲記得1年前我哋開始呢個願景團隊嘅時候呢，我哋做主席嘅呢，就收到每個禮拜我哋都要為願景嚟到祈禱。咁咧最初嘅時候呢，或者大家都記得我係即係為願景祈禱，然之後停咗，跟住呢再為崇拜祈禱。咁漸漸呢，就願景呢樣嘢呢，就成為咗我哋崇拜嘅一部分。咁或者大家都唔知道呢，我哋喺主席嘅群組裏邊呢，每個禮拜日之前呢，就會收到一啲嘅代禱事項嘅，就係為到願景嚟到祈禱嘅。咁慢慢呢，我哋就喺呢度呢，就同大家嚟到去洗腦啦。就係即係嗰個嘅願景嗰個嘅使命宣言。咁慢慢發覺咧，我哋開始有啲嘅願景嘅疲累啊，即係個 fatigue vision fatigue。點解咧？個個禮拜都喺度即係為同一樣嘢祈禱。咁最近有啲咁嘅諗法，就係其實我哋可以係6個嘅教會，我哋喺呢一度係一個教會隔離我哋喺120可以有國語嘅教會，係咪？即係我哋國語堂啦。咁我喺牛頓堂可以有3個教會，即係我哋嘅3個堂會啦。咁我哋係咪就係嗰6個嘅教會咧？定係話其實波士頓華人佈道會嘅獨特之處就係一間教會，我哋有6個堂會，但係咧我哋有曾幾何時會關心到其他嘅堂會嘅事咧？呢個就係我嘅體會啦，就係喺願景個祈禱嘅裏邊，我哋係諗到我哋呢個係一間教會，唔係6間教會。我哋係一齊嘅，先至有我哋波士頓華人佈道會嗰個獨特之處。所以咧，我亦都唔會再同大家洗腦住即係嗰個叫做迎接，死啦！我真係唔記得迎接每代客旅回家，經歷神愛，並如耶穌去愛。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主，你俾到我哋華人佈道會有咁獨特嘅一個地方，就係我哋有6個嘅堂會，3個嘅語言，2個嘅堂址，就係俾到我哋一個咁獨特嘅地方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有大家一個嘅合一嘅一個嘅願景。我哋為到我哋願景團隊裏邊，實在有好多資訊嘅疲累。求天父俾我哋願景團隊裏邊隊員之間有一個好嘅溝通，然之後對各堂嘅會友有一個好好嘅溝通，以至到我哋作為會友嘅，我哋可以配合我哋教會嘅領導嚟到去走前面嘅方向。我哋亦都求主你俾到我哋6個堂會有合一嘅心，叫我哋關心我哋教會其他肢體，亦都俾我哋有傳福音嘅心志，叫我哋將呢個福音帶到我哋社區嘅當中。我哋為到我哋嘅本地嘅傳福音嘅工作嚟祈禱。我哋有見到我哋嘅鄰舍都仲未聽聞福音嘅時候，俾我哋有一個嘅使命感，嚟到將福音帶到呢個社區裏邊。我哋為到海外嘅宣教士嚟到祈禱，知道有好多喺默默嘅喺遠方嚟到去工作，佢哋會感到孤單。求天父
俾我哋用禱告嚟到支持佢哋，嚟到去你嘅靈親自嘅同佢哋同在。我哋亦都為到海外短宣嘅籌備工作嚟到祈禱，求天父興起我哋嘅會友係喺有心志嚟到去到海外嚟到做短期宣教嘅工作。我哋都見到喺寒冬嘅時間，有好多長者都要留喺屋企，求天父俾到佢哋有平安有健康。亦都為到今日講到黃百芬長老要講到大誡命嘅，求天父嚟到打開我哋嘅耳仔，嚟到去聽聞你嘅信息。我哋將今日嘅崇拜由此到末了，恭敬嘅交喺你嘅手中。我哋今日禱告，奉主名求，阿門。以下係事工嘅點滴。喺新年1月1號，我哋好感恩有好大班嘅弟兄姊妹喺我哋當中嚟到去有呢個新年嘅祈禱會嚟到去慶祝呢個上帝俾我哋嘅恩典嚟到信實，亦都係帶住我哋嘅祈禱嚟到進入呢個2026年。另外一個事工就係我哋華埠嘅英文嘅青少年團契咧，係1989年嗰批嘅青少年團契，而家都唔青少年啦。咁咧佢哋咧就有一個嘅聚舊嘅時間，咁咧就亦都係睇到神係跨越世代佢哋嘅信實。好，事工點滴完畢。而家係讀經嘅時間，今日嘅讀經嘅經文有兩處，咁咧就係首先係馬可福音嘅，跟住咧就係申命記。我哋用啟應嘅方法嚟去讀馬可福音第12章第29節到31節，係有3節嘅經文，所以咧喺到第3節嗰陣時候，我哋一齊讀。耶穌回答說：第一要緊的，就是說，以色列啊，你要聽，主我們神是獨一的主。我哋一齊讀。其次就是說，要愛人如己，再沒有比這兩條誡命更大的了。以下係跟住就係《申命記》第6章第4至5節。以色列啊，你要聽，耶和華我們神是獨一的主。聖經讀畢。今日嘅講道係黃百芬長老，佢講嘅題目係大誡命。請百芬長老。多謝。弟兄姊妹早晨，好開心喺度同大家一齊嚟到去敬拜我哋嘅主。過去嗰4-5個月咧，因為要去牛津堂幫手咧，就好少嚟華埠堂啦。所以見到大家好開心。有句説話講話小別勝新婚你特別親愛特別係嚟到呢一個禮堂係用25年嘅時間睇到神呢度建造嘅時候，係特別感恩喺呢度嚟到去同大家一齊嚟到去聽神嘅話語，一齊嚟到學習。其實神俾我哋嘅係好多，我哋一齊嚟到去祈禱，將一切嚟到交翻俾神。天父，我哋嚟到你嘅面前，主，我哋以誠以靈嚟到去敬拜你。主啊，求你嘅靈喺我哋中間嚟到運行。主，驅除呢個惡者，要你自己嘅話語喺呢度嚟到去得勝嚟掌管我哋每一個人嘅心。主啊，我特別求你嚟到潔淨我，嚟到去充滿我，以至我哋可以能夠係無阻攔嘅將你嘅話語同弟兄姊妹分享，亦都係同我自己嚟到去講。主啊，求你自己親自嘅與我哋同在。主，我哋愛你，主，願主你自己得一切嘅榮耀。我哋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大家睇過大誡命嗰個嘅經文我都係要佢幫我撳啦咁呢度裏邊咧，頭先大家讀嘅經文裏邊咧係有講
講到呢個大誡命啊。大誡命裏邊咧係喺馬可福音嗰度講，亦都喺申命記嗰度講，係其實亦都有其他嘅福音書裏邊都有講到嘅，但我就用呢兩章喺呢度。你睇下大家紅字嗰度咧，就話大家已經讀過啦嚇。主我們神啊，係你要聽，主我們神是唯一的主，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嘅神，係嘛？其次咧就係要愛人如己。呢個其實都係大家都聽到好多年啦。我諗有啲人聽到20年、30年、40年、50年、60年或者70年，係好多年。咁我哋再翻嚟睇第二個 slide 嘅時候咧，我睇到喺呢個申命記嗰度，佢亦都係咁樣講。佢話係獨一嘅主，係要盡心盡性盡力，係愛主你嘅神。嗱，呢度裏邊俾我哋一個嘅提醒，就係話係我哋好容易講到我就去愛，明唔明啊？個個人都好需要愛嘅。唔知大家有冇安靜嘅時候諗下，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愛，係咪？一啲好我哋覺得做咗好多唔應該做嘅事情嘅人嘅時候，佢哋都係因為係需要愛。愛其實係好重要嘅一樣嘢。我哋睇到世界上面而家最需要嘅係咩啊？係愛，係咪？個個都識嘅，個個都係咁講。不過唔同方式嘅嚟講話，我要人愛我，明唔明啊？有唔同嘅方式講我好愛你，但係又唔敢講嘅。神喺呢度俾我哋睇到，最翻嚟最尾嘅時候，係愛係好重要。但係喺我哋要去愛之前咧，要明白一樣嘢，要接受一樣嘅事實咧，就係話神係獨一嘅主，明唔明啊？你住個人嘅間嘅愛唔去得幾遠嘅啫。你要翻轉頭嗰度，第一樣嘢開始嘅時候，第一步就係要認定我哋獨一嘅主耶穌基督神係唯一嘅神。由嗰度開始由嗰度開始，然後開始我哋講嘅大誡命，係咪？嗱，大誡命之後咧，下一個大誡命咧就講咗耶穌基督係用大誡命嚟講咗話，聖經舊約亦都講大誡命，然後咧先講大使命。點解咁嘅次序咧？如果我哋冇大誡命，冇愛，唔明白愛嘅意思嘅時候，你去做大使命咧，係咪？只不過係一個工具工作，而享受唔到大誡命裏邊講嗰個真實，係將呢個嚟到成傳落去，係傳開去。我哋嘅差傳嘅部門係講呢個好推行，幫助我哋教會咁多年嘅大使命，亦都有短宣長宣。我哋好願意去參與，我哋好參與呢個事情。但係翻轉頭嘅時候，如果我哋全嘅人裏邊唔明白大誡命裏邊所講嘅嘢嘅時候，我哋傳嘅係稀咗嘅、薄咗嘅係未到位嘅所以都睇到一樣嘢咧，大誡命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我哋而家就有講，頭先主席都有提到，我哋講嘅我哋個異象，我哋嘅核心價值係我哋好多嘅嘢，我哋做嘅嘢係好多時候咧係覺得係應該做。但係你如果睇所有教會，係咪啊？甚至乎基督教嘅團體裏邊咧，佢哋講嘅異象，佢哋講嘅核心價值佢哋講好多個活動，其實就係大誡命、大使命嚟㗎，兩個加埋一齊嘅啫，唔去得幾遠嘅，因為大家唔同，因為地方唔同，明唔明啊？情景唔同嘅時候咧，係唔同嘅方法嚟到去做。神要做我哋係做華人嘅時候，我哋就喺華人嘅社區裏邊開始我哋嘅大誡命、大使命，然後我哋去到地極，呢個就係我哋嘅耶路撒冷，呢個係好重要一樣嘢。嗱，我哋睇一睇呢個大誡命原文嘅詞語啊。嗱，呢個裏邊都好得意嘅，我哋好中意講原文嘅。但我首先同大家講，我係唔識原文嘅，我又唔識睇又唔識讀嘅，所以我唔寫出嚟又唔讀俾你聽，因為我寫錯你又唔知，我讀錯你又唔知，我又唔知，所以我就，但係咧，大家都唔需要怕，你去上網啦，你睇書啦，睇查經書，有好多人咪等佢哋讀啦，明唔明啊？讀完咗同我哋分享，我一樣係可以明白，係嘛？原文嘅意思，所以咧係你冇原文喺度嘅，但係有原文嘅我冇提出嚟。呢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係點樣講咧？
咁啊，盡心係講乜嘢咧？大家睇到啊，係全心全意，包括埋你嘅思想、你嘅感情、你嘅理智啊，不保留嘅。呢個係盡心，個心好重要啊，係咪啊？個心係好重要啊！所以有聖經裏面時常講話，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咩啊？保守一切，因為所有嘅嘢都喺心嗰度講出嚟。嗱，就係你嘅一切啦，係咪啊？係呢個方面啊，係你個頭裏邊，呢度同呢度啦，係咪啊？心同埋個思想嗰度。性咧就係你個生命嘅喎，本質咯，氣息係咪？係呢個生命嚟啊！咁你個呢個啊頭同埋你個感情，係，然後就出嚟智咧係咪啊？意咧，意就係你個心智，哇，理解力，意念係咪？將意願，哇，呢個意願好重要係咪啊？然後力咧就係你個身體啦，嘅意思即係咩啊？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咧，就即係話咩啊？由你個頭，係嘛？心，然後咩啊？手腳，係嘛？即係話咧，你全人嘅嚟到去去愛主啊，係咪啊？好重要嘅一樣嘢嚟㗎。所以我哋要睇到好多時候，我哋淨係講嗰個理性上面嘅嚟到去認識或者去愛，但係我要去到心裏邊嘅愛。開始嘅時候，佢係用心開始嘅，明唔明啊？然後係理性，理智上面嘅做法，係咪啊？咁然後我哋睇到我哋嘅生命去做到，所以係盡心盡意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我哋嘅主嘅時候咧，係下一個 slide 啦。係咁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對神愛係完全嘅方位嘅，冇保留嘅，唔好淨係口噏噏咁樣，明唔明啊？啊，你有冇聽到好多人成日都講話 I love you 咁樣嘅？咁跟住話你貴姓啊？冇保留嘅，唔係口頭上面講，係內外都去做出嚟嘅，係我哋嘅精神、我哋嘅肉體同埋個全力嘅投入。但呢個要求好高，係咪？但係其實我哋都做嘅，係嗱呢個裏邊咧，亦俾佢哋睇到一樣嘢咧，係需要再思想多少少嘅。每個人都唔同嘅，係咪？我哋每個人嘅心性意力都唔同嘅。神叫我哋唔係話個個人都係咁樣嘅。神叫人嘅時候，神個個人嘅理智都係一樣嘅咩？有啲人係感情多啲，有啲人理智多啲，啱唔啱啊？神唔係話個個都要理智嘅，個個都要咁，係一樣嘅咁樣。神話你盡，明唔明啊？大家都盡嘅時候咧，就係一樣。神做我哋個個人都唔同，所以我哋要能夠明白，要去接受，同埋我哋要欣賞。呢個人係理性多啲嘅喎，明唔明啊？呢個人係感性多啲嘅喎，呢個人做嘢好勁嘅喎，明唔明啊？有啲人醒目啲嘅喎，係咪啊？你有冇同過人去食飯啊？我入去都坐位都未完咗之後，佢即刻話俾你聽：今日有咩減價，或者嗰日有咩和菜係乜，廁所喺邊度？你個位都未坐，有咩茶都未決定。但有啲人咧係感性嘅，佢一坐低同人傾下偈、講下嘢嘅時候，佢就做得到啦，係咪啊？係唔同嘅。神係要我哋每個人都唔同，走埋一齊嘅時候就係佢嘅肢體啊嘛。有人做手，有人做腳，有人做眼，有人做乜，明唔明？所以我哋要欣賞，唔好話你都唔夠我聰明，呢啲唔重要。我哋願唔願意將我哋所有嘅嚟到拎出嚟，而神係會令到我哋成長嘅，係嘛？神係要我哋每一個方面喺心性意力都會成長嘅，係咪啊？所以我哋欣賞別人，愛自己，神所俾咗我哋嘅。哎呀，我都唔夠佢咁大隻，係咪啊？我第一次覺得自己矮咧，就係我有一次有機會同阿姚明見面，我試就揾翻張相俾你睇下。咁嗰個球隊咧就叫我寫個字俾佢咁我寫咗個字俾佢。我坐去到個心口呢度，我從來都未試過。哇！你係高人嚟㗎。唔緊要，我唔會成世去走去追求做姚明，明咩？我哋姚不明啦，搖嚟搖去都唔明啦。就係我哋盡量去，最緊要嘅就係我哋係唔需要去神俾我哋有幾多，佢唔需要去羨慕欣賞，明唔明啊？或者去追求一啲嘢，我哋唔係，我哋唔係要你去認命，但係我哋要去盡量去做。一陣間你哋睇得到，神俾我哋嘅神俾我哋嘅生命。
係成長嘅生命係好重要嘅，生命係好重要。但係喺大誡命嘅裏邊咧，我哋會發覺咧係有先後次序嘅，係咪啊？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你嘅神，其次明唔明啊？先至愛人如己喎。調翻轉嚟，我哋好多時候調轉係嘛？呢個裏邊有睇聖經嘅約翰一書嗰度教導我哋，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個意思即係話咧，我哋要明白，我哋好多時候個個都話愛嘅，係咪啊？我做校長啦呢度學校中學隔離小學，我好開心嘅，神俾我有呢個嘅福分14年喺嗰個小學14年喺呢個中學嘅裏邊。好多時候啲學生走嚟咧就會恰你，然後 I love you， 明唔明啊？好中意咁樣講I love your tie， 冇人話我中意我啲頭髮，但係 I love you， 咁我 I love you too， 明唔明啊？但係我哋好多時候會覺得，我哋係點樣去愛呢？其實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嘅時候，10年、20年、30年、40年、50年，我哋係咪真正去愛？我哋愛我哋弟兄姊妹，但係翻返轉頭講，我哋要去愛神先，明唔明啊？佢先至話俾我聽，我哋識得點樣去愛，明唔明啊？我哋好多時候唔係真係識得點樣去愛我用啲時間嚟到去睇下。神係有次序嘅，神係有次序嘅，唔係好似而家咁樣乜嘢都 OK 嘅 ，everything goes， 唔係咁。你睇下神佢話我先愛你，你喺我個面前嘅時候，你得到我個愛，你先至識得去愛其他人，係好重要嘅。你未試過神嘅愛，你唔識點樣去愛人；你未試過神嘅寬恕，你唔識得點樣去寬恕人，係啊？明嘛？係要寬恕，要愛。愛，你睇下神耶穌基督嘅講樣，愛就係犧牲，愛就係寬恕，愛就係接納。愛唔係擁有，但係世界上面好多嘢教導我哋點樣去愛，但係嗰啲唔係最重要嘅愛。神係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先後次序，我哋愛佢我哋愛佢，我哋得救就係嗰個開始，係咪啊？唔係終結。跟住落嚟咧，你睇神係好有系統嘅教導我哋。我哋睇主禱文個個識念啦，係咪啊？我們在天上的父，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國降臨，願你旨行，你行，係。佢講嘅時候咧，先求佢嘅國同佢義，即係神佢話佢，我們在天上的父，願尊你的名為聖，你愛我哋。然後咩啊？我們日用的飲食，我要愛自己，明唔明啊？我識得去愛自己。佢愛我哋，我識得去愛自己，然後免我哋免啲祭，如同我哋免人啲債，然後我哋去愛其他嘅人，係咁樣嘅次序，睇唔睇到啊？係佢嘅心意。然後最尾嘅時候，佢會講話係咩啊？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係咪啊？神係咁樣嘅，係好清楚話俾你聽。我哋有陣時候就覺得神啊，得啦。我得咗救啦，我好愛人啦，你教導我，我就自己去愛啦。但係嗰個去唔得遠，嗰個去唔得遠，亦都唔係神俾到我哋持續嘅力量去做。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覺得神愛你咧？唔係淨係俾你一個生命咁樣愛你，係日日嘅嚟到去愛你。你出你入，係咪？你躺卧你站立，我係同你一齊嗰個愛咧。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嗰個好重要啊？弟兄姊妹，唔係頭腦嘅明白啊，係咪啊？盡心盡性，仲要盡力。我哋要睇到我哋感情上面嘅，去覺得神係喺度啊！你覺唔覺得啊？我哋有陣時候開聚會嘅時候，我哋祈禱神啊，求你嚟，佢已經喺度啦，係咪啊？係咪啊？有2-3日聚會嘅時候，我就喺度啦嘛。你話神啊，叫你嚟啦，咁樣係咪啊？我唔能夠今日請你食飯祈禱嘅時候，神啊，求你啲朋友，叫我啲朋友嚟啦，佢嚟咗啦，係咪啊？但好多時候我哋唔識得，我哋好少同佢接觸啊。神愛我哋係好重要嘅嘢，愛係我哋個個人需要，係永遠都學唔完，我哋成世都要學嘅嘢。但係愛係咪啊？係有次序，次序嘅意思唔係話邊個多邊個少。
而係你咁樣做嘅時候，你就識得點樣去愛，你先有能力嘅去愛啊！而係從神心意嘅愛。其次就要愛人如己，明唔明啊？你要去愛神。我唔知道大家，我相信大家每一個人都好愛神，但係咪可以再去愛神多啲咧？係咪要再去覺得神係愛你咧？明唔明啊？其次就愛人如己，係嘛？愛人如己呢樣嘢咧，我哋自己好少去講嘅。有冇人覺得自己要愛自己？明唔明啊？我諗我做啲比較傳統少做嘅嘢。邊個覺得自己愛自己㗎？幾大唔舉手啦，係嘛？有幾個好啊，勇敢要愛自己啊！因為神愛我哋嘅時候，我哋唔愛自己咩？我哋要愛我哋自己。愛自己即係話要知道自己有啲乜嘢，知道神俾咗啲乜嘢你，知道神點樣帶領你，係喺神嘅裏邊感唔感到佢真係好愛你啊？係好重要嘅一樣嘢。我哋有啲人咧，我識得有啲人咧，佢哋好唔同，個人有唔同嘅方法嚟到愛自己嘅。有啲人咧覺得，唉，我得閒，我放假嘅時候8分，我就出嚟波筍食碗越南粉就係愛自己啦，即係 reward 下自己，咩啊？唉，有啲人咧就走去坐下，唔係聽下音樂，明唔明啊？有啲人咧走去整個靚車，明唔明啊？好睇。有啲人咧就去讀書挑戰下自己個腦筋，明唔明啊？有啲人咧健康身體，照下鏡嗰陣時候，你睇下幾犀利，明唔明啊？我哋都會愛自己，但係呢個裏邊上面講嘅愛係咩啊？愛自己就係喺盡心、盡性、盡意、盡力上邊嚟到去繼續嘅成長，明唔明啊？繼續嘅喺主裏邊嚟到。我哋要先識得去愛主，然後識得去愛自己。弟兄姊妹啊，愛自己喺主裏邊愛自己多一點啊，係啊！我哋好多老人家，亦都好多唔係咁老嘅老人家，亦都好多很後生嘅老人家。我留翻啲俾我哋下一代啦。我哋咩係好嘅，但係愛自己唔即係物質上面嘅愛，而係我哋喺靈裏邊嘅愛，生命裏邊嘅愛。我哋只係活一次喺地上邊，係咪？愛我哋自己係咩？愛我哋就係遵行神嘅命令啊嘛，係咪？你愛我就係遵行我嘅命令。咁呢個好似唔好，好似唔得嘅，但係對我哋係好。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嘅生命力喺邊度嚟嘅？係咪？愛神，然後愛自己，愛神就可以識得愛自己，明唔明啊？咁啊，下一個咧就睇睇你咩字啊？呢個愛字有咩唔同啊？係亂咁寫咯，啱啊！因為寫得唔係咁好。嗱，如果你真係要想學寫靚字咧，你就要參加李校長嗰個工藝坊啦。佢有教你寫字出嚟，係咪啊？我聽到滿咗座啦，你係要留心啊！下次請早啊！但係呢個愛字咧亂咁寫pass 唔到啊！李校長嗰啲要求㗎，係咪有一個心字嗰度咧係寫錯咗？係咩啊？多咗咩啊？多咗一點出嚟。我想俾大家去嘗試下啦，愛多一點，明唔明？愛多一點，愛神多一點，愛自己多一點，然後咩啊？去愛人多一點，係啊！我本來想整多一點咯，我就自己多一點點咁係咪啊？但係我哋有陣時候有啲誤區嚇，愛人如己咧。我哋好多時候話，我哋好深啊！我愛你好似愛自己一樣。但係我哋如果自己都唔識得點樣去愛自己嘅話，我哋唔識點樣去愛神嗰度嚟嘅愛，去愛人嘅話咧，我哋嘅愛係有少少折扣啊，係咪啊？嗱，好多時候我哋以為我哋去愛人係好深嘅，好深嘅，但我哋發覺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係唔知道人哋真係想點樣嘅。嗱，呢樣嘢好嘅，你食啊，為你好嘅啫，係咪啊？係咪啊？我哋成日都講我為你好嘅啫，但係因為你都唔知我係咪為好，但係個心係好嘅。
點解會有好人做壞事嘅嗰句説話出嚟咧？就係我心地好，但係我哋俾嘅未必係一樣。個意思即係乜嘢啊？我哋時常喺我哋自己嘅世界嘅裏邊，係咪啊？呢個係我嘅世界，係美麗嘅。個個人都中意佢自己嘅世界嘅，係。雖然佢話我唔中意我乜乜，其實到後嚟嘅時候，你都係會翻返你嘅世界裏邊。我哋用我哋嘅世界嚟到去睇人哋嘅世界嘅時候咧，係唔啱。我哋要去入到去人哋嘅世界嘅裏邊，明白佢哋嘅需要，明白佢哋嘅情況，然後先至按住佢哋嘅需要去愛佢，啱唔啱啊？但係你呢個唔係咁容易做啦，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做啦，係咪啊？因為有啲人唔想你入去佢嘅世界嘅，有啲人你亦都唔想入佢嘅世界，因為唔同佢熟啊嘛。我有一次我哋個大廈咧有375夥人嘅，所以時常都喺啲樓電梯嗰度，好多嘅電梯，所以好少人。但係次次翻工嘅時候咧，都係嗰間人噶嘛，係咪啊？咁啊，再嚟有一次有個人就走嚟問：誒，Good morning，how are you？ 咁另外一個人就 Do you really want to know？ 你真係想知啊？嗰人就可以即刻去，唔好，我唔係咁，我淨係敲下你嘅啫嘛，敲你兩下嘅啫嘛，你確聲 OK 咯啊！咁於是嗰個人就試下好尷尬 ，Do you really want to know？ 哇！下一個站我即刻都未到樓下，已經出咗去啦。世界唔同啊！有陣時候我哋會發覺嗱，有個説話好好嘅，我忘記個出處係乜嘢。佢有個人好中意養雀嘅啊，咁佢係養咗個煙雛。煙雛咧係一隻雀咧，係好佢所謂好高貴嘅養仔。佢飲啲水係要乾淨嘅，食啲食物咧係要乾乾淨淨，唔好食嗰啲爛嘅臭嗰啲嘢。佢好清高嘅一個雀。咁佢話呢個人咧，佢就養呢個煙雛。佢話幾好腐肉，我中意食臭嗰啲肉啊！我哋有冇人食臭嘅肉啊？有嘅，其實幫我哋啊啲有啦，臭豆腐啊，咁你發覺烤嗰啲好多時候都會有。佢養煙雛與死鼠，我食得好嘢，你雀我俾啲死老鼠嚟食咩啊？你即係話咩意思啊？係監楚人戴帽，明唔明啊？佢哋已經本身係唔知道嗰日需要係乜嘢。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做呢樣嘢。我哋需要入到去人嘅世界嘅裏邊，嚟到去按住佢嘅需要，按住需要嚟到去愛佢哋。而最好嘅時候，你如果同神係有好嘅關係嘅時候，神會話俾你聽，一齊去需要係乜嘢，你係會咁樣嚟到成長。呢度嘅學校係俾我好多回憶嘅，25年喺呢度啊。而其中一個回憶就喺呢度樓下，呢個樓下咧就係有時個機場一個運動場啊嘛，有籃球啊。咁我哋學校裏邊咧係有差唔多30幾個%係黑人嚟嘅。咁我自己做一個學校嘅校長，係啊，我唔能夠淨係照顧我所熟悉嘅人，我長大嘅人，同文化同背景嘅人。咁我好多時候想去入去呢個黑人嘅學生佢哋嘅世界裏邊係點樣？咁成日都走去一齊啊！佢哋整嗰啲手勢咧，我又唔夠快，唔識得學啊！咁有一次佢哋好醒喎，佢跳繩啊！咁佢跳繩，佢有個人咧，有個女仔啊，走嚟搭住我膊頭話 Mr. Wong，how do you like it？ 咁我細個都跳呢啲繩喎。咦 ，really？ 你唔明白我哋黑人嘅 culture， 我跳啦！我要揾翻張相俾你，就跳啊！我真係跳繩喎，佢哋完全都好驚奇話：你可以願意入去我哋個世界嘅裏邊，文化嘅世界嘅裏邊跳。但係佢用2條繩嗰啲，我唔掂啦，我就留，因為佢哋好醒嘅，即係隻腳嗰啲雞仔咁跳下跳下咧就得嘅，我唔得啊！但係自從嗰次之後，我哋就通咗呢個世界。我哋需要好謙卑嘅，同埋好開心嘅，係入去人哋嘅世界，唔係要去踩，唔要去諸事咁樣，唔係諸事嘅，係嘛啊？唔好淨係顧自己嘅事，要顧別人嘅事先，唔係喎啲諸事咁樣，唔係意思，即係話係要明白嘅事。咁於是我哋就開始傾偈啦。咁我以為我自己哇，你睇下我可以。咁有一次我又講咗一啲嘅説話，咁我又見到佢哋啲女仔啊，咁啊同佢講
你想同你講下啲嘢啊，又深入啲嘅。佢話咩事啊？咩蘇旺啊？咁我話俾佢聽啊，喂，點解你哋好多時候咁 rough 嘅嚇？即係女仔啊，應該去文雅啲啊，溫柔啲啊，唔要咁 rough 嘅。尤其是對啲男仔好似有拒絕咁樣，甚至乎咧係又唔係粗口啊，就係差唔多啊！你唔好鬥我啊，你唔好乜嘢咁樣。啊，嗰個學生就話俾佢聽啊，我哋係態度上面係強硬嘅，但我冇打過人，我亦都冇去犯過任何規。但係佢就話俾你聽 ，Dr. Wong， 你如果住喺我嘅屋企或者我嘅社區，如果我唔係咁嘅態度，我晚晚都俾人蝦。你明我意思嘛？If you live in my neighborhood, if I'm not rough, I'll be taken advantage of every night。我聽咗之後，我好慚愧，我想喊，因為我唔明白，然後我會去 judge 佢哋，明唔明啊？你應該咁做，應該咁做，應該咁做。但係佢知道我辛苦，佢搭住我膊頭。It's okay, Mr. Wong. Yeah. We'll help one another. 一陣間你會見到佢嘅。神係俾我哋有好多機會。可能我哋30年一齊嘅時候，我哋都唔敢將我哋嘅世界同人講。世界即係咩啊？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嗰個世界。唔係外來嘅世界。有陣時候我哋要識得講啊！我諗應該係老子講嘅説話。你知不知啊？你知道咗你就成日都覺得自己未完全知得晒，上係咪啊？你唔好成日都覺得自己知道晒。知道咗你就留一個餘地，就話我未知道得晒，上不知唔知道話自己知係咩啊？何 Sir 病啊嘛，佢識啊，記得啊佢。唔係嚇喎，有病之後唔掂噶。你唔知道以為自己知道，我哋好多時間就係咁樣去幫人啦，係咪啊？弟兄姊妹，我哋需要嘅係俾我哋睇到，耶穌基督俾我哋好多榜樣。第一個榜樣，井旁個婦人係咪啊？佢走去中午嘅時候，佢同佢正午嘅時候去打水，係啊？個婦人可以同佢講水係咪啊？哎呀！啲井水點樣？你冇器具點樣打啊？咁樣，耶穌基督慢慢入到去佢嘅世界裏邊嚟講，知道佢有分身嘅問題，佢有好多嘅嘢問題，卒之就話俾佢聽咩啊？我係有活水同你講，然後先將自己嘅神嘅世界同佢分享，係啊。咁呢個係幾好嘅嘢，係咪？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去到嘅時候話你係罪人啊，你乜，唔係。好開心啊！上個禮拜舊年10月啊，我哋呢個彼得團契，我哋有呢個退修會。有個弟兄喺個 WhatsApp 嗰個，哎呀好啊！我哋個禮拜6有吹水會啊，今次可以長啲嘅，係吹下活水嘅會，明唔明啊？哇！幾啊！由吹水到活水，明唔明啊？活水又吹水又咩？我哋又查經又查經，明唔明啊？一路飲茶一路傾偈，一路查經又查經，明唔明啊？係要將我哋所要個世界係咁樣。你睇下以馬忤斯路上面嘅時候，耶穌基督同嗰啲門徒有2個門徒係咪？係咯，哎呀，我哋慘啦，我哋師傅我哋都冇咗啦。耶穌話：你係邊個啊？一路同佢行係咪啊？翻到屋企佢哋走咗，耶穌走，佢就哎呀，頭先同我哋講過係邊個咧？耶穌基督就係要入去佢哋嘅世界裏邊嚟到去幫佢哋嚟我睇到，明白嗎？神係要我哋咁樣嘅去愛。唔係話我覺得好嘅就俾你啊，明唔明啊？我覺得好嘅俾下一代啦，俾我屬下啦，明唔明啊？要先愛神，明唔明啊？愛自己，然後先至愛其他嘅人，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啊！喺主裏邊係咪啊？喺主嘅裏邊睇翻呢個字，愛自己多一點，愛別人多一點啦。記住呢個啊！雖然寫得好差啊！但係都係記得嗰點就得㗎啦，係咪啊？咁跟住落嚟咧，我哋要睇下
喺生命嘅裏邊嚟到去愛神愛自己。我係選咗有好多愛好多嘢講，我只係講呢三點啫啊！喺生命嘅裏邊同埋生活嘅裏邊係 life 同埋 living 係啊 ，life 同埋 living 裏邊嚟到去講，好重要嘅。生命係好重要嘅，生命係無價嘅，啱唔啱？生活咧又係好重要嘅，係要平衡嘅，係要平衡嘅。生命係要藉著生活嚟到表現出嚟，啱唔啱？啱唔啱？如果我哋有生命冇生活嘅時候，我哋係植物人咧，係一粒未曾開芽發芽嘅種子啊，係啊。但係有生活冇生命又唔得嘅，係咪？所以我哋要分開，係平衡嘅，唔係係邊個先邊個後係好重要。聖經好多時候都話俾佢聽，一啲係先，一啲係後嘅，唔係亂咁嚟嘅。但係一樣嘢，我哋自己要知道就係邊一樣行先咧，邊樣行後咧？點樣平衡咧？嗱，喺路加福音第12章嗰度講俾我聽，不要求吃什麼喝什麼，不要為明天憂慮。你求佢個國先，然後求佢個國同佢嘅義，佢其他一切都俾你，明唔明啊？又翻翻轉頭係咪講翻一樣嘢啊？你求神嘅時候，佢就會俾你，然後你就吃什麼喝什麼，明唔明啊？我哋好翻成日調翻轉，我哋吃什麼喝什麼嘅時候啊，神啊，你祝福我啦，明唔明啊？如果嗰餐嘢都唔係咁好食嘅時候，係咪啊？你祈禱都減少兩句感恩，係咪啊？我記得有個人佢問個導師啊，佢話：哎呀，食嘢又祈禱，食飯又祈禱。喂，我食個件蛋糕一齊啫，使唔使祈禱啊？咁導師幾時祈幾時唔祈啊？個導師我諗希望佢係講笑啩。一蚊樓上嘅祈啦，一蚊樓下唔使祈，係咪啊？個心啊，係咪啊？如果你祈嘅，不如照舊食舊餸啊嘛。我頭先都祈咗禱啦，今晚又食舊餸，神啊，照舊。唔係呢一樣嘢，係啊，唔係呢一樣嘢啊。然後跟住落嚟咧係講馬太福音嗰度下一章啦佢話呢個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咩益處咧？即係話生命係好重要嘅，生命行先，然後生活，但係唔係生活行先，然後先生命。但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好難做呢樣嘢，係咪好難做啊？日日都係好，一起身就話今日食乜早餐啊？係咪啊？晏晝食乜嘢啊？可能你而家諗緊咧，陣間完咗之後，同邊個去邊度食飯㗎啦？係咪？我哋去邊度玩啊？去啲咩嘢？係 OK 嘅，係自然嘅，係咪？我哋唔係做一個基督徒就好似隱姓埋名，我哋上山修道不食人間煙火嗰啲唔係神嘅教導俾我哋。生命係藉著生活嚟到表揚出嚟嘅生命係勝於生活，係咪？但係要平衡，咁喺我哋睇到嘅時候咧，就係生命係會有咩事情發生嘅咧？生命係會成長嘅，所以你有神俾你嘅生命有永生嘅時候，係會成長嘅。咁成長咗乜嘢咧？係咪啊？你會瘦啲肥啲噶嘛？我相信個個人都比20年前都肥咗少少噶啦，係咪啊？你唔信，你去抄翻20年前搶個領詩嗰啲人都已經唔同啦，主席唔同，講道啲人唔同啊嘛，自己都唔同啊。但係咁我哋成長做乜嘢咧？我哋嘅生命嘅成長乜嘢係俾佢哋有代表咧？就係屬靈所結嘅果子啦，係咪啊？係果子，溫柔良善，係咪？節制，係咪？好多呢啲嘢，我哋係要藉着呢個嘅果子。所以到最尾嘅時候，我哋睇到你嘅生命嘅成長係乜嘢咧？唔係你嘅知識，唔係你自己嘅頭腦，唔係你嘅感情上面，而係你屬靈嘅果子，明唔明啊？係屬靈嘅果子。記唔記得我哋喺呢個詩篇第1篇第2章第2節嗰度講咩啊？你
愛神嘅話語，晝夜思想，就好似一棵樹種在溪水旁，葉子也不枯乾，按時候結果子。呢個就係生命嘅表達出嚟。唔係話你做到好嘅職位，唔係呢一樣嘢。但係你嘅果子，你神嘅性，即係神嘅性情啦，啱唔啱啊？神嘅性情係藉着你唔同嘅崗位，神俾你嘅唔同嘅心性意力嚟到去行出嚟。有啲人係去做醫生啦，係咪啊？有人做護士啦，有啲人做爸爸媽媽啦，係咪？有啲人做牧師啦、學生啦，係咪啊？老師啊、文員啊，係咪啊？廚師啊，明唔明啊？乜嘢都好，係藉着生活裏邊嘅嘢嚟去講出嚟。如果生活嘅裏邊嘅嘢唔係睇得到，係你自己嘅話咧，係咪啊？你係冇彰顯到神俾你個生命，你只不過彰顯到你生活裏邊嘅成就啫，係咪啊？差好遠。到最尾嘅時候，好多人翻去最尾問：哎呀，我一生做咗啲乜嘢咧？係一個愛主嘅人，係一個好溫柔，係咪？你睇到好多時候，你睇人哋嗰啲喪禮嗰啲訃文啊，係咪啊？講好少佢有咩成就嘅，講好多佢嘅人係點樣係點樣仁慈啊，乜嘢咩係嘛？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即係咩係重要咧？我哋好多時候翻嚟自己諗，好啊，唔好喺訃文嗰陣時先登。係自己今日你睇得到咧，出嚟神係要我哋睇到嘅生活係可以表揚你嘅生命嘅，係咪啊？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啊！嗱，另外一樣嘢咧，生命係會影響生命嘅。但係知唔知我哋嘅相交係用生命嚟到影響 one another？ 唔好用我哋嘅生活嚟到去但係生活要平衡嘅，明唔明啊？係要平衡嘅。嗱，有一個影片想大家一齊睇下。咦？Мэдээв алдагдаа хайг唔好聽嗰啲話，唔識聽㗎。嗰啲令我中意。Айхтар шигдэжээ. Ингэтлээ шигдсэн адууч гардгүй юм да. Хазар тухамтай хайчаач. Хөөх, эзэн гаргаж дийлээг болтой. Ямар явган заяатай ингэдэг байна. Хөц. Газар зогцсон ганц муу атсагч яамаа хитнэ зүгээр. Харин галдан ноёндоо эдэн адуугаан туршигачаад ганцаг дүүрэн буцаа утсан дээр байхаах мэд. Хайр. Ингээд орхивол. Өргөдөнд. Та хоёр март. Энэ морины хиймэр нь мэддэг.
알아듣겠어. 뭐를 알아듣냐? 참다 죽겠다. 너로 가. 이쪽으로 돌아줘. 자, 그대로 죽자. 깜짝이야. 요요게 됐나?生命嘅力係影響生命嘅力，係最重要嘅一樣嘢。生命係由神而嚟，我哋用我哋嘅生命嘅力嚟到去影響其他人嘅生命，係最好嘅一樣嘢。有陣時候，我哋自己或者別人係喺呢個泥潭嘅裏邊嘅時候，我哋都要幫，但係最重要嘅係用生命力嚟到去俾佢。刺激佢自己有生命力出嚟嘅時候，佢先至會強壯，佢先至會做。呢個係我哋生命同生活裏邊嘅重要性。生命係好重要，弟兄姊妹。你個生命力強唔強壯？明嘛？我哋一齊嘅時候，生命力強唔強壯咧？嗱，呢個唔係話係我而家睇下邊個，我哋自己每一個人都試過喺呢個泥潭嘅裏邊嘅時候。弟兄姊妹，聖經點樣話俾我哋聽啊？睇希伯來書點樣講。我哋有好多見證人圍繞住我哋嘅時候咧，係咪啊？我哋就係要脫離其他重擔，係咪啊？我哋要繼續嘅嚟到仰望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基督，係咪啊？因為佢十字架上嘅苦難，我哋就可以得到人，係咪？神係要我哋係成為雲彩嘅見證人，係我哋自己生命力要活得行。嗰匹馬係要跑嘅，我係會跑嘅。你翻上嚟同我哋一齊跑，明唔明啊？但我哋都幫，其他人都幫佢，明唔明啊？好重要一樣嘢啊！希望我哋係用咁嘅心態嚟到去大家彼此嘅接觸。生活好重要嘅，我哋飲茶，我哋吹水，但我哋仍然都係會想到喺生命上面嘅嚟到去交遠嘅時候係無敵㗎，係啊！但係有陣時候咧弟兄姊妹咧就伯芬你講嘢好幽默啊！但係有陣時候我自己都會明白啊，就係講一啲扎心嘅事咧，我哋用比喻、用故事、用幽默嚟到帶出嚟，因為比較容易啲吞啊，係咪啊？容易啲接受啊！有另外一個嘅比喻New England 咧係好出名，有一種魚咧係游水嘅，去市場成日都有得賣嘅，唔係外邊算嚟嘅。係叫做cod fish，cod 係咪啊？New England cod 好出名嘅，但係啲 New England cod 魚咧嚟到嘅時候咧，通常係有個箱韞住佢嘅。咁嚟到嘅時候咧，死咕咕嘅，明唔明啊？唔係好似我哋坐喺呢度嗰啲咁生猛嘅，死咕咕嘅。咁於是咧，你就睇到一樣嘢係乜嘢？咁嗰啲漁夫咧就好聰明，佢死咕咕，我擺兩條貓魚落去，明唔明？一啲貓魚嚟追到嗰啲 cod fish 啊，游嚟游去，嚟到市場嗰陣時候生猛晒。神有陣時候會俾一啲貓魚喺我哋中間，明唔明啊？為啲貓魚事情發生，可能係一啲唔如意嘅事情，明唔明啊？咁我哋就會生命力出嚟，係。咁有個人講笑咁講，佢通常嚟講咧，7個人之中咧就有一個人咧就係貓魚嚟㗎啦。咁你望下四周圍嗰度有7個人，佢如果你揾唔到邊條貓魚咧，你自己就嗰條貓魚啊！個意思就話咩啊？唔需要專登做貓魚，有時人係你做貓魚，人哋做貓魚。你或者會講，伯芬就係我啦，我就中意做嗰個貓魚，我等人哋嘅生命力出嚟。你失去咗，明啊？神俾你嘅祝福啊！神冇教導我哋做貓魚，神要教導我做咩啊？做見證，將我哋嘅生活，將我哋跟隨神、愛神嗰個嘅生活見證出嚟嘅時候，係刺激其他人一齊嚟做貓魚。希望我哋成班人嘅時候，我哋彼此相愛，人哋因為我哋嘅好行為就咩啊？知道我哋係耶穌基督嘅門徒。而唔係我哋成班人走埋一齊嘅時候，啲人睇到哇，成群貓魚，唔好唔需要呢樣嘢好重要嘅。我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人係要用我哋嘅生活、生命嚟到去愛主，同埋咁樣嘅嚟到去愛別人。
好啊，最後一個關咧就係個點咧，就講到我哋好多時候講唔晒咁多啦。喺關係上邊或者性能上邊去愛神，亦都去愛人如己。好多時候咧，我哋會發覺係一個好大嘅困難或者一個 struggle 嚟嘅，係咪啊？點樣去喺呢個關係上邊同埋功能上邊咧？我哋好多時候都覺得關係好重要，但係好多時候點樣去平衡咧？係兩樣都需要嘅，係兩樣都好需要嘅。關係係嘛？關係嘅意思唔係我哋好多時候講嘅係有人在朝好做官嗰種關係，明唔明啊？而係人同人之間嗰個相處嘅關係啊。關係有時候我唔知同大家覺得你同神嘅關係係點嘅咧？係咪？你覺唔覺得佢時常同你一齊咧？佢入唔入到你個世界咧？你入唔入到佢嘅世界嘅裏邊咧？你係咪好似井旁婦人咁去到嘅時候，卒之個井旁婦人係卒之去佢傳福音，係咪啊？係好好嘅嚟到去做 enjoy， 而唔係一個性能上面或者功能上面嘅跟隨神，而係一個愛嘅上面，係一個關係上面嘅時候。有陣時候我哋係太過注重功能啦，侍奉係咪啊？我哋中國人好有責任感嘅。我嗰陣時候咧，而家唔知係咪啦。舊時我哋見到嗰啲銀行咧，好中意請中國人，因為我哋開門又係我哋，閂門又係我哋，明唔明啊？一日都唔遲到，打風落雪一樣去，明唔明啊？我哋好有責任感，人哋好中意我哋，因為我哋勤力，明唔明啊？我哋好有責任感，我哋喺性能上面、功能上面咧係好好嘅。但係叫我哋領導我哋唔得，因為我哋嘅關係上面咧，可能人事關係乜乜。係一樣嘢，我哋要喺兩樣樣裏邊有平衡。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嘅相交就變咗好柴米啦，明唔明啊？啱啊！你幾時同你相愛嘅人，明唔明啊？你個配偶坐低講下心事，而唔係講下哎呀呢樣點樣嘅，啲租又貴咗啊，啲電費又貴咗啊，乜嘢買嗰條魚又俾人呃咗2斤啊，係咪兩個安士啊？呢好多嘢，好容易 get distracted 㗎，你明唔明啊？好容易 get distracted。我都同大家分享過啦。我哋好多時候咧，雖然我哋成日都喺屋企同未緊，我哋一齊出去食飯啊啦。食飯嗰陣時候咧，唔好講其他啲嘢，專心啊！你 focus on我又 focus on你嚇，好，一齊去食，講下。突然間隔離嗰度出咗一碟嘢，哇！鐵板黑椒牛柳出嚟，沙聲我哋個話題即刻講咗牛柳。生活係好多時候功能上面你應該點煮啊！我哋需要好刻意嘅嚟到去將我哋嘅關係係培養嘅，關係培養出嚟啊！你睇下我哋禱告事項嘅時候，多數禱告啲乜嘢㗎？事工係咪啊？幾時做啲咩嘅時候？用啲時間嚟到去講下係嘛？盡心盡性盡意盡力上面嘅嘢係咪啊？呢個係神要我哋咁樣嚟到彼此相愛。時間係困難嘅，壓力係大嘅，但係我哋自然去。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嘅我哋嘅焦點就會放喺自己身上面㗎啦。我哋祈禱只係求神啊，保守我啦，幫助我啦，明唔明啊？我唔會祈禱話神啊，我哋嘅心意係乜嘢？我哋一齊嘅時候，唔係淨係我哋嘅關係，我哋一齊嘅時候係進到神裏邊嘅關係，明唔明啊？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可唔可以一齊嚟信佢神嘅樣？我哋有唔同嘅過程嘅。當我哋信神嘅時候，你係咪覺得神係會好有威嚴嘅？佢救我嘅，明唔明啊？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同神嘅關係係一個怕嘅關係。我驚做錯啊，明唔明啊？我驚佢罰我啊，明唔明啊？我哋係咪咁樣咧？而下一個步驟咧就係神啊！我知道一樣嘢，我係唔想令你傷心。我哋去到一個階段，我好唔想你傷心。但係再去一個階段嘅時候，我知道你喜歡我做啲乜嘢，我就做啲乜嘢啦，係咪啊？可唔可以用一個咁樣嘅關係嚟到去跟隨神啊？知道你做啲乜嘢，知道你想我做啲乜嘢，咁嘅時候就唔可以離開佢啦，係咪啊？而呢樣嘢係相對嘅，係咪啊？要聽神嘅話，然後先至去做啫。好似頭先我哋大誡命嗰度講，係咪啊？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你嘅神，然後咧咩啊？
係行先一齊嚟嘅。個關係係同埋功能要平衡，但係關係係行先。我哋睇兩段嘅經文啊，第一段經文咧就係大家都好熟噶啦，係馬大馬利亞嘅故事啊，馬大同亞利亞嘅故事啊。咁啊，個耶穌去到個村個裏邊咧，去呢個耶穌好中意呢一個家嘅拉撒路啊，咁佢哋喺度。咁啊，馬大咧就好高興啦，係咪？即係耶穌嚟咁，好似我哋咁樣有個客嚟啦，係咪啊？我哋煮翻幾味啦，係咪啊？你睇下我妹同阿耶穌講，阿瑪利亞佢坐喺你主嘅腳前咧，聽佢嘅話都唔做嘢，佢埋怨俾神。你睇下佢唔做，你叫佢嚟幫我手啦。耶穌就同佢講咩啊？馬大啊，有好多事情上面操心咧，明白？已經操心咗啦，即係個心係轉咗少少去 focus on 呢個功能上面嘅嘢啦，係咪啊？瑪利亞已經選擇咗上好嘅福分啦。唔係教導我哋乜嘢都唔去做啊，教會啊，我哋去撲甩啊咁樣坐喺度，人哋個撲甩一撥落唔係咁嘅意思。即係話我哋要知道，耶穌都講到，佢冇話去責備馬大，佢唔應該咁做，就話你 miss out 啦，你失去咗上好一個福分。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只係覺得喺功能上邊嚟到去愛我哋嘅主，功能上面去愛我哋嘅身邊嘅人嘅時候，我哋失去咗上好嘅福分失去咗上好福分。我哋嘅關係係關係好重要。咁跟住嚟睇啦就係講呢個葡萄樹枝子，大家都聽到好多次啦佢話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你們裏邊因為在我裏面嘅，我也常在你們裏邊要多結果子啦，係咪？係有生命力嘅。離開咗我哋做唔到乜嘢，即係話咧，我哋係要時常係去咁樣做。呢個就係同神嗰個關係去到一個地步，就咩？我喺你裏邊，你喺我裏邊，係咪？即係時常要去愛自己又好，愛別人又好，翻去神嘅裏邊去，係咪而關係裏邊咧就會係一個嘅耶穌基督同父神同聖靈係三位一體個關係，所以耶穌基督係俾我哋睇到關係係好重要嘅一樣嘢，係咪？但係佢亦都係俾知道我哋講到係咩？亦都係要有聖能上面嘅做法，所以佢先嚟嘅時候到成就身，佢藉着佢所做嘅嘢一路出世到去傳道，然後再去釘十字架，都係又有聖能上面嘅嘢嚟。愛，當我哋關去愛同埋去感受愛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情出現啦，係咪啊？有個情字呢個字大家有冇啊？我又再問下你，邊個有情啊？更加唔敢舉，摸下個頭，摸下個鼻，我唔知係咪。個個都有嘅。情係乜嘢咧？情係愛同愛之間嗰個聯繫嚟嘅，係咪啊？個個都有嘅，係中國人係特別講多啲情啊，係咪啊？情係乜嘢咧？情就係當阿彼得3次唔認主嘅時候，耶穌基督行過嗰個花園嘅時候，望一望彼得，係啊，佢冇責備佢。呢個係咩啊？情，係咪啊？然後再一次喺同彼得見面嘅時候，打魚再見面嘅時候話咩啊？你愛我嗎？係啊，係咪情啊？個情裏邊係寬恕、接受，再一次嘅聯繫，愛同愛之間嘅聯繫。情係乜嘢啊？情係就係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對住佢嘅門徒，佢心愛嘅門徒就係約翰，對住佢嘅媽媽瑪利亞，佢話：看你的母親，看你的兒子，係咪啊？呢個係咪情？係啊？記唔記得浪子啊？浪子走咗翻嚟，佢話：哎呀，我翻去同阿爸嗰度做奴婢都好啦，咩？但係翻嚟嗰陣時，個爸爸喺門口伸咗隻手歡迎佢翻嚟，可能日日喺嗰度等佢都唔定嘅。呢個係咪情？係啊，弟兄姊妹，情係好重要嘅一樣嘢。我哋覺唔覺得神對我哋有情？你覺唔覺得你同神係有情？好重要嘅一樣嘢。我哋講好多次係咪啊？
我哋個情亦都好多時候係弟兄姊妹話我幫你祈禱，我成日都掛念你啊！我自己永遠都唔會忘記嘅就係我喺呢度嗰陣時仲係小學校長，我成日都係走去華貨餐廳買個外賣嘅食 lunch。咁我經過249喺門口撞到好多次都撞到阿譚雅各牧師。佢有一次捉住我嘅手，佢話：弟兄，我有啲嘢好緊要同你講。我都有啲驚啊！你牧師一捉手話有緊要嘢講咧，而家有啲緊要嘢。咁佢話你神俾你一個嘅位置，你又做校長，又喺社區裏邊做，又教會裏邊，你要努力啊！我日日幫你祈禱，明唔明啊？係啊，呢個係我哋嘅情。我哋用好多方法去表達情人節幾時啊？2月份啦。寫個卡啦，送完嘢俾你愛嘅人啦，唔好咁啊冇乜所謂啦，有啲情啦。愛過方知咩啊？冇聽過啊？唔敢講啊！再嚟一次，愛過方知咩啊？情重，醉過方知酒濃。我唔鼓勵大家下個你愛過未咧？你愛過你先至變情重。你有冇俾人愛過？你有冇俾神愛過？你覺唔覺得神愛你？你先至同佢有感情。如果唔係嘅話，我哋翻去做咗一個叫做 functional 嘅，係咪啊？係功能上面嘅同神交往。神啊，保守我啦，我驚啊，係咪啊？我聽日考試，我聽日做好多嘢，唔係㗎，又怕到去話唔想做錯，而去到神，我知道你喜悅啲乜嘢，明唔明啊？係唔同嘅層面級數嘅同神嘅愛嘅聯繫一齊，係嘛？情係超越空間嘅，超越時間嘅。有陣時候你會發覺你仍然都同30年前、40年前香港嘅朋友有來往嘅，係咪？嗰啲係情嘅，一情係咩啊？好似蓮藕嗰啲絲咁，係咪啊？牽住嚟跨，情係跨越咗空間嘅。我仲係好記得已經翻到天家嘅我個爸爸媽媽、我家姐、我細佬佢哋對我哋嘅情喺度。情亦都係跨越咗呢個文化同埋種族嘅情。我同大家講咗又係翻呢個學校嘅故事。記唔記得我同頭先個女仔講話點解你唔可以成為個 lady？我記得有一次佢打波翻嚟贏咗喎，打籃球贏咗應該好開心㗎。我喺度等佢哋嘅時候，佢唔喊，佢唔中意。佢話我贏咗波，但係我件單 jacket 俾人偷咗，我媽翻去打死我，冇單 jacket。我話你咁凍又冇辦法走啊，係嘛？咁我話如果我揾個女同事同你去 Filene's Basement， 嗰度仲有 Filene's Basement， 平啲嗰啲嘢，係咪有多啲選擇？買翻件咯，你估你阿媽會唔會睇到你係偷俾人偷？佢唔會㗎，佢唔會㗎，梗係會啦。咁於是我就做咗呢一樣嘢。我覺得真係神俾我哋有機會嚟到去愛我哋身邊嘅人。我眨下眼，差唔多20年啦。佢由小學幼兒園一路上去讀同我哋一齊13年嘅時間，13年時間。最次有一日佢打電話俾我，佢就話我哋有幾個同學想同你一齊去飲茶。我哋去翻我哋喺學校讀書嘅時候去啦，去帝苑，明唔明啊？咁咪飲茶睇下幅相。呢個係學生你敢唔敢同佢揮啊？我問過佢 permission 啊，佢話你可以影我張相，我張相唔靚嘅，你可以用嘅。我禮拜日同弟兄姊妹分享你 O 唔 OK？ 佢兩個而家做咗波士公立學校嘅校長有一個仲去咗 UCLA 讀咗博士啦。咁我仲同佢講笑，我係唔係叫你做Dr. Hughes 就講，我唔叫你 Dr. Wong， 你又唔好叫我 Dr. Hughes。你叫我我叫你百分，你叫 Leon 一齊，識得叫
鳳爪又食，排骨又食咕嚕肉揚州炒飯加啲薑好多嘢食。但係個情係喺度。我記得其中一個校長嘅時候，佢第一日做校長嘅時候，佢就同啲同事講我買衫俾佢嘅事情。我要做一個好嘅校長。我哋禮拜六朝頭早就會見面，佢哋想繼續嘅嚟到一齊。神俾我好多嘅祝福，係啦，但係亦都俾我哋好多嘅提醒，就係神俾我哋唔同嘅人喺我哋四座嘅時候，我哋係需要有成長嘅。好，到最後尾嘅時候咧，我哋嘅結語係乜嘢咧？愛係嘛？雖然係好巴渣咁樣呢個愛，但係記住愛多一點，在主愛中愛神多一點，在主愛中愛自己多一點，在主愛中愛他人多一點，係咪啊？最緊要係一樣嘢係主嘅裏邊，跟住在生命同生活上愛神同埋愛人如己多一點然後在關係同埋功能上面愛神同埋愛自己多一點。弟兄姊妹，係嘛？呢個就係我希望同大家分享嘅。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喺你嘅面前，求你自己嚟到去光照我哋，亦都寬恕我哋。主，我哋真係好多時候唔識得點樣去愛你，亦都唔識點樣去愛自己，亦都唔識點樣去愛他人。主啊，求你自己嘅靈喺我哋中間，繼續向我哋講說話，以致我哋可以盡心盡性盡意愛你而其次要愛人如己。主啊，願主你繼續嘅嚟到去得榮耀。我哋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弟兄姊妹，我邀請你起立，我哋一齊去唱以下呢一首回應詩歌，去回應我哋剛才所聽嘅信息。我哋同心嘅去領受祝福，願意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引領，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日到永遠。阿門。